啲事話俾佢聽。我做咗先，我再考慮。Check Beauty 實測時間，臥底美容團又同大家自費實測。今日我哋試咗呢間美容院，咁我哋預約咗一個減脂嘅療程，唔知道到底呢間係好店定係黑 sell 嘅店呢？ Let's check。呢一間美容院係喺銅鑼灣，一上到去見到個環境都幾整齊，咁我哋就睇下轉頭會唔會 sell 我先。都係想燒脂減肚嘅，我自己啲客通常係1丁加200，兩個就做最靚效最快咯。你都仲有啲900幾蚊價可以做到300，佢哋600花上40分鐘。但係佢會喺呢邊係大啲嗰啲，好難講嘅，要得頭先嗰個。如果你係針對性嘅話，我就會特別買翻針藥自己出。我其實都有4個啦，其實係平嘅，跟住着翻大嘅嘅6個啦。好，我就住你呢個情況呢種，我會同你出一個方案，咁你就會488，我俾你有4拉丁8個 X 8個架空同埋8個焦啦，我哋有計過一個禮拜1次俾2個月，有啲同埋一個睇好多項目都係390頭嘅收錢價仔咯，即係可以揀做跟住中意點咁多 keep 嘅。如果你做打嘅，你可以當禮拜1杯，咁你都就會俾我客可以俾我咁就效果先。即係如果之後就係有800咁樣錢，之後即係可以但係自己個輕量嘅出嚟，咁你睇一次效果先，同埋唔太必再聽。如果係咁嘅話，我覺得要買價真，即係買398個拉出嚟，一張300幾，你想我做真係飛機300，你真係飛機3班收緊飛機3蚊做係同你係真係咁你嘢諗法咧，要買幾次先？最後諗先。我嗰個呢個係398，10次啦，可能有一個係第4部。我睇咗100次，一隻係出咗去啦，但係就睇你自己做之後，你減肥有冇主要我哋啲減肥機都好差嘅，都買啲錢話俾做先。我做咗先，我再考慮分咗啦。同大家分享翻今次探店嘅體驗，今日做咗一個減脂嘅療程，喺做嘅過程中，美容師喺房度已經不斷咁樣推銷啦。佢係喺傾偈嘅對話中咧，不斷去試探我，當中有問一啲好個人嘅問題，例如喺邊度翻工或者喺邊度住，會唔會有多啲時間去，或者預算有幾多，之後再推銷佢哋有啲咩 plan 或者咩基付俾我。聽到阿 Check 頭都暈埋啊！而喺過程中，阿 Check 係有拒絕到，到埋單嗰陣時咧，佢又再 sell 我嘅。阿 Check 小貼士喺間房度俾佢不斷推銷嘅時候咧，阿 Check 都有不斷咁樣拒絕佢噶。我哋講話考慮下先，出到房佢都有再講多次，不過可能見我喺房嗰陣都拒絕咗，知道我態度都比較強硬咁拒絕，所以都冇再大力咁樣 sell 落去啦。感覺美容師都細心，但係咧佢就中咗我哋黑 sell 店嘅準則啦。喺房度裏面推銷又再推銷，聽到真係反白眼嘅感覺啊！所以阿 Check 係會列佢為一間黑 sell 嘅店。評分環境4分，服務3.5